好啦，咁而家又開始啦，繼續同亞伯蘭嘅旅程啊。嗱，咁上雲講到咧就上帝又同佢講嘢啦，因為佢打勝仗啊嘛。咁之後就上帝又同佢講嘢，咁就話要祝福佢啊。咁亞伯蘭就厲害啊，真係啦。咁就你祝福我嚟為乜啦？我都冇仔成繼係咪啊？咁佢嘅對答裏邊咧就俾我哋發現咗一樣嘢啦，就係佢講第一句嗰時，上帝冇答佢；佢講第二句同第一句差唔多嗰時候，上帝就出聲啦噃，係啦。咁重點就係咩咧？即係雞毛蒜皮係唔重要啊！咁你能夠講出雞毛蒜皮嘅核心問題咧，上帝就開始講嘢啦。嗱，所以咧大家禱告嗰時醒目啊！即係講啲雞毛蒜皮冇所謂啊，最緊要講出個重點啊！咁你講出重點嘅，上帝先至會答你噶嘛，係咪？嗱，裏邊咧就有句佢就講咗有個稱呼啊，佢就話你咁就嗱呢句就可圈可點啦，因為既然可以用得你咧，即係你叫上帝做你嘅話咧，喂，除咗係朋友之外，你都冇乜人你可以直接係你噶嘛，係咪？係親戚啊朋友先會咁樣噶嘛，係嘛？如果唔係就好冇禮貌啊，係啦。咁所以咧呢個上帝就係一個 personal God 係啦，我哋話個人嘅上帝係啦，原來係上帝同我哋一對單對單有直接關係嘅英文叫 personal God， 即係個人嘅神或者個人嘅救主咯唔係普通唔係話哇你淨係拜佢，佢都唔識你，唔係佢識得你，你連頭髮你有幾多條佢都數過，唔係講笑係啦。咁既然講得係朋友嘅，咁即係話大家心連心嘅咯噃即係唔會話一個陌生人你叫佢做朋友，因為你都唔知佢諗乜嘢，咁你點去做朋友咧？係嘛？咁做朋友梗係佢識得你，你又識得佢噶嘛咁所以咧，你叫得上帝做老友嘅話，咁即係話你都明白上帝心意嘅咯噃咁樣呢個層次就唔一樣咯唔係淨係拎佢拜佢，哎呀品神咁樣你都唔識得佢，唔係識得㗎，係好啦，就講翻上一次咁即係應該2個禮拜前啦，我就即係嗰個見證即係重溫少少啦因為同後邊嗰啲有關嘅，係啦，咁就即係我提咗隔離屋，喂，你嗰啲雜草就唔可以黐得咁近嘅咁樣，咁我已經同佢講咗2-3次，咁都唔好意思再講啦，係咪？咁既然嗰笪地方又係我哋共同擁有即係我又會放啲雜草嗰度，佢又放啲雜草嗰度，咁都有大家都有份啦。咁就所以咧就抵得諗捱義氣，咁就諗住攞個鏟咧就鏟走啲啦咁等佢唔好黐住個 curb 如果唔係俾 City 鬧啊嘛。咁但係當中嗰陣時有嗰啲對話咧，咁就係你大家要留心咯噃。咁第一件事就係喂，我就算鏟咗，我鄰居唔喺度見唔到，下次我都要繼續幫佢鏟噶噃，係咪咁沒完沒了咁好似冇乜結果咁樣啦，係咪？咁但係即係上次提過啦即係話因為亞伯蘭信上帝上帝就稱即係因這樣就稱他為義咁樣，咁就真係捱義氣啦，係嘛？咁再講多句嗰個理由就係因為喂真係你唔知沒完沒了，唔知不到幾時噶嘛，係嘛？咁如果你將同一個理由或者同老婆講，同阿仔講咁樣，佢哋都會問：喂，其實你鏟嚟做咩咧？都唔知即係沒完沒了嘅噃，咁真係沒完沒了嘅喎咁你問啦，究竟我點解要鏟咧？唯一一樣嘢就係信上帝咯，信上帝係啦。OK，咁信咯，係咪嗱，咁我真係即係拎住個鏟出嚟嗰時，我個鄰居就無啦啦凍咗喺度。哇！佢喺度換招牌即係佢嗰個車牌裏邊有啲嘢要換咁啱啱走出嚟咁嗰時我見到佢嗰時，我真係打個突，哇！真係上帝你真係厲害即係連啲雞毛蒜皮嘅嘢你都即係你都嚟好啦，咁成個過程裏邊咧就呢個過程咧係啦，就同獻祭咧
就十分有關係。咁所以咧，我特登重提翻呢件事咧，就用翻呢個小例子比較容易啲明啊。因為我擔心咧，我用翻舊約嗰啲例子咧，你聽咗都唔知你佢噏乜咁樣嚇。咁呢個話晒係現實生活噶嘛，係嘛？係啦，究竟我喺裏邊獻咗咩祭咧？嗱，好簡單講一句啦，你差唔多咧，基本上係因為盡你個鄰居嘅義咧，係啦，你就即係捱義氣啊，就去做埋啲好似冇用嘅嘢咁樣。嗱，嗰樣嘢其實對我嚟講即係雞毛蒜皮啦，你咪滗兩下都冇乜問題啦，係咪啊？咁但係咧，我最怕呢啲咁嘅，即係做埋啲咁嘅嘢嘅，係啦。做咩咧？即係哎呀，即係譬如洗碗、啲執垃圾呢，我最怕嘅啊！唉，算啦啊，咁就頂硬上啦啊！嗱，呢個咧間接上咧都有啲似好似獻祭嘅成分嘅，但係你諗下喎，個動機係咩咧？係冇結果嘅喎嚇，人哋問起你點解做，真係冇結果嘅喎，係啊，所以咧你會發現你嗰種犧牲啊，有少少犧牲嘅精神咧，你好似為一啲無關痛癢，你係冇用嘅嘢嚟獻，即係奉獻嘅噃。嗱，呢個咧同信心係好大關係嘅，因為上帝叫你做咧，你係冇辦法解釋俾其他人聽點解你要做嘅，係啦，只有你自己知嘅啫。嗱，呢啲咧就好似就係信心啦，係啦，咁上帝叫你做啊嘛，咁但係，我唔係好想做喎，咁樣，好啦，睇你面在上就做啦，咁樣。嗱，呢個咧。呢一種所謂奉獻精神咧，就好似獻祭咁樣啦。咁咧，拔咗啲雜草，唔通益咗上帝？唉，梗係唔係啦，梗係益嗰個係我啦，係嘛？我點知道最後我跟住上帝做咧？我個鄰居會動喺度嘅啫，冇嘅喎，後來先知噶嘛。嗱，呢個就係點解上帝即係要用啲咁嘅方法嚟即係提醒我啊，就係咩咧？就係因為上帝都知啦，我最憎洗碗，又仲最憎呢個執垃圾，係啦。我哋一向以嚟都喺我哋自己嘅 comfort zone 啊，喺我哋嘅舒適圈裏邊生活嘅。如果唔係有人叫，你估下我會唔會自己走去滗垃圾？我梗係唔會啦，係嘛？如果我會自己去滗垃圾，上帝都唔使出聲啦，係嘛？正如啊，就係我老婆叫我個仔去執房咁樣。如果佢平時會執嘅，阿媽就唔使出聲啦。嗱，咁所以咧，上帝要出聲叫你做，嗱，佢為我好嘅喎。通常我哋要離開我哋自己嘅舒適圈去做一啲嘢，通常我哋都係唔舒服噶。嗱，呢一種因為信而做嘅一種好似獻祭嘅精神就係呢種獻祭精神，即係好似有啲付出咁，但係得益嘅係我哋喎。係啦，嗱，咁大家明咗咧，就係其實嗰個有少少呢個小見證裏邊，其實都隱含咗獻祭嘅意義。嗱，今次咧就唔係講少啦，嗱，裏邊隱含咗一個好多人都想知，究竟我禱告上帝點樣先至聽嘅咧？好，嗱，上一次就講咗少少啦，就係雞毛蒜皮，上帝唔答。講得深入少少，上帝就開始出聲啦。嗱，今次就仲厲害，係啦，咁大家要聽聽，因為咧佢隱含嘅嘢實在太深啊，我要分開3次講就睇下我今日講幾耐啦。而家我可能分鐘會過鐘添啊，所以咧可能2、3次啦OK 俾啲耐性OK 好。嗱，咁咧就係創世記嘅15章7節到21節。咁我好快咁讀俾大家聽先。好，咁咧耶和華又對他說我係耶和華曾領你出迦勒底嘅吾爾為要將這地賜給你為業。咁亞伯蘭就說啦，哎呀，耶和華，我怎能知道必得這地為業咧？咁樣，咁他說你為我取一隻3年嘅母牛，一隻3年嘅母山羊，一隻3年嘅公綿羊，一隻斑鳩，一隻
初甲，亞伯蘭就取了這些來，每樣劈開啊，分成兩半，一半就對着另外一半擺列啊，只有雀仔啊沒有劈開啊，有鷗鳥下來啊，落在那些死畜嘅肉上啊，亞伯蘭就把他們嚇飛了。咁啊，日頭嘅正落嘅時候咧，就亞伯蘭就沉沉地睡了喎。忽然咧就有驚人嘅大黑暗落在他身上。咁啊，耶和華就對亞伯蘭說啦：你的確知道啊，你嘅後裔必寄居別人嘅地，又服侍那地嘅人，那地的人要苦待他們400年啊。並且他們所要服侍的那國，我要懲罰。後來他們必帶着許多財物從那裏出來，但你要享大數歲啊，平平安安地歸到你列祖那裏，被人埋葬。到了第4代，他們必回到此地，因為亞摩利人的罪孽還沒有滿盈啊。咁啊，日落天黑啊，不料咧就有冒煙嘅爐啊，並燒着個火把從那些肉塊中經過啊。當那日，耶和華與亞伯蘭立約，說啊，我已賜給你的後裔啊，從埃及河直到有法拉底大河之地，就是基利人、基利洗人、革摩利人、赫人、比利洗人、利乏音人、亞摩利人、迦南人、迦勒撒人、耶布斯人之地啊。咁就讀完啦。嗱，呢段咧，我會即係希望2-3次盡快講完啦，因為裏邊有個好深含嘅，亦都大家好想知嘅，好多人都想知嘅，究竟上帝點會先答我禱告嘅咧嚇？好啦，咁而家咧就同大家即係 walk through 一次，然後咧將個好簡單嘅重點同大家交代咗啊，然後就慢慢再入心啲啦。好啦，咁啊第一件事咧就咁咧就第7節咯啊。佢話佢由吾珥帶佢出嚟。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其實真正開始上帝同亞伯蘭講嘢嗰陣時候咧，其實喺哈蘭嘅喎，唔係喺吾珥嘅喎。吾珥係佢老豆啊，他拉帶住佢哋出吾珥嘅，係啦。咁所以咧，咦？點解上帝會話佢由吾珥開始嘅咧？哦，咁即係話他拉其實係跟住上帝離開吾珥。原本佢係應該去到迦南地，但係他拉就停咗喺哈蘭，就冇繼續前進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佢即係佢祖先咧，其實佢祖先就冇完成到個任務。而家咧，亞伯蘭就同佢繼續翻同一個任務啊。係啦，就因為上帝要賜俾呢個家啊，呢個迦南地啊，就為業啊嘛，係咯。咁所以咧，原來他拉咧唔係自己嘅意思嘅，其實佢就好似我頭先嗰度不雜草咁樣。上帝話你要移民，由東而去西，呢個就係上帝叫他拉，亦都叫亞伯蘭嘅即係父親啦，帶住佢一家離開吾珥。只不過佢老豆就冇完全完成任務。但係咧，上帝個祝福傳咗俾亞伯蘭，亞伯蘭就承繼咗即係呢個任務，繼續落迦南。咁所以咧，呢個大遷徙嚟㗎啦。咁啊，而家可能好多人都要移民啦，係咪嗱？係咪上帝叫？唔知道但係你繼續睇落去咧，希望喺裏邊提，即係有啲信息話到俾大家聽。原來你嗰個移民同上帝有關。哇，咁就係大件事咯喎。OK， 繼續好啦。咁就係今次亞伯蘭又厲害啦。上次咧咁上帝就話要賜福俾佢，佢竟然潤一潤上帝。喂，你賜福俾我有咩用咧？我都冇仔成繼，係嘛？咁就
駁嘴喎咁樣。今次仲厲害啊！喂，你啊叫我走去即係我移民都係上帝你叫啦，咁我已經哇真係千山萬水啊！最後搬咗去迦南地啦咁樣係啦。喂，今次你又話賜啲笪地方俾我，係唔係真㗎？上帝嗱呢個係我講嘅咋，亞伯蘭未必有咁嘅意思。不過佢問佢，喂，俾啲證據嚟睇睇咧咁。喂好似咁樣掹雜草嗰度啊，即係不雜草嗰度啊。咁我都冇咁串，就問上帝，喂你係咪真係要啊？俾啲甜頭我嚟，俾我睇一睇，我要去執雜草嘅嚟咁樣。咁啊係有基督徒咁樣禱告嘅喎，真嘅喎啊！我都試過嘅啊。咁有好有唔好啦嚇，遲啲先再慢慢講。不過 anyway 亞伯蘭真係唔係講笑啊！佢唔淨止 push back， 喂，俾啲證據嚟咧咁樣。呢啲咧咁當然啦，你係要睇聖經你先知。哇！乜啲古人咁厲害喎？禱告嗰時問上帝攞證據啊！你夠唔夠膽啊 ？OK 亞伯蘭就夠膽啦。上帝應佢喎。好啦，咁啊點樣應佢咧？因為叫佢幾隻畜生係啦，叫嚟啊。咁亞伯蘭真係拎咗畜生嚟但係又好奇怪啊！上帝又冇叫佢斬開一半半嘅喎啊！咁係亞伯蘭自己斬開一半半嘅。其實咧，亞伯蘭都知道咧上帝嘅用意嘅，係啦。今次佢係劈開咗，但係佢冇獻祭喎。仲有佢劈咗佢一半半，係啦。一陣間再講點解，係啦。好啦，咁你劈開咗，你又唔燒咗佢，仲有血流成，即係嗰度咧，即係烏煙瘴氣啦，即係好似你去街市買餸啊嘛，即係好多血腥味啊咁樣啊嘛，係啦。咁又有牛啦，又有羊啦，係咪兩隻羊添啊！哇，都做足成日啦，係咪？好似做湯豬佬咁樣係嘛？好啦，咁就即係攤咗喺度，咁梗係引咗啲鷹嚟㗎啦，係嘛？咁佢就撥開佢，撥下咧，佢就瞌眼瞓。唔知大家禱告嗰時咧會唔會瞌眼瞓嘅咧？佢最後就瞓着咗，係啦，最後瞓着咗。咁之後咧就佢瞓着咗啦。留心啊！上次我咪講過啊，上帝幾時同我哋講嘢嘅咧？我就講過啦即係半夢半醒嗰陣啊。今次真係唔係講笑啊，佢真係瞓着咗。咁即係換言之，上一次講嗰種異象係幾時喺亞伯蘭出現嘅咧？係好大可能係佢真係瞓着覺嗰陣時出現嘅喎。係啦，咁所以咧，大家真係即係如果上帝要同你講嘢，你真係要咁你瞓着咗都可能唔記得咗上帝同你講過嘢嘅喎。但係好明顯咧，亞伯蘭係記得嘅，係啦，因為咧下邊講嗰段説話咧，除咗亞伯蘭自己知道咧，係冇人會知嘅，而寫低咗喺聖經，咁你都估到係亞伯蘭自己講翻出嚟啦，係咪？係啦，咁佢講咗個古仔咧，就係哇，真係佢要約，即係話咧，你要喺寄居喺別人嘅地方啊。咁咧，其實嗰幾節咧，其實大家如果睇開聖經都知道係咩事幹噶啦。其實佢上帝對亞伯蘭預先講定啊，佢嘅後裔啊，要住喺埃及，俾埃及人咧苦待400年啊，係咯咁然後咧就400年之後咧，佢就會翻去呢笪地方咁樣。咁就真係解一解點解會有個大黑暗喺佢身上，因為發惡夢。即係如果你係發夢啊，上帝同你講啲哇咁慘，我啲仔女要咁樣服侍人，俾人虐待400年先至走得翻出嚟，你係咪噩夢咧？真係噩夢啊，真係，所以咧都幾深刻嘅我諗。咁佢醒咗之後咧，我就唔知佢有冇寫低啦咁好可能係寫低咗嘅但係就算唔寫低，你都記得啦，係嘛？咁傳俾下個仔，個仔就傳俾個孫咯，係咪咁最後哇咁就厲害啦！佢仲瞓着覺嘅話，天已經黑啦。咁即係有個冒煙嘅爐仲有火把，唔係亞伯蘭攞嘅噃經過啲肉噶嘛。
嗱，呢個基本上就係獻祭嘅行動啦，即係話咧，你將嗰啲肉啊燒係嘛，燒咗佢係啦。咁究竟邊個拎住個爐，邊個拎住個火把咧？原來係上帝喎，奇怪係啦，唔係應該亞伯蘭做嘅咩？點解會係上帝做嘅咧？咁啊，耶和華就對亞伯蘭立約啦，咁就話呢笪地方係賜俾你後裔。嗱，呢啲人咧都係呢啲地方都係屬於你嘅咁樣係啦。亞摩利人嘅罪孽咧就仲未滿盈啊嘛，咁下邊嗰度一大堆人名，即係話咧，其實亞摩利人係最後滿盈嗰啲，即係話之前其他嗰啲咧都滿晒盈噶啦，係啦，最後咧就剩翻亞摩利人啊，佢滿盈之後咧係啦，上帝就帶翻亞伯蘭佢嘅族嗰啲族翻上去係啦，迦南地。好啦，嗱咁呢度咧就好快咁 walk through 咗一樣嘢 ，walk through 咗咯嚇。咁而家咧就深一層次啦，片一片係啦，咁啊等大家明白了解多少少咯噃，係啦。好，第一件事咧就係即係最重要嗰樣，點解會上帝拎住個火把獻祭嘅咧？嗱，有一樣嘢咧，其實喺當時即係呢個習俗嚟嘅嚇，就係當一個人同另外一個人咧立盟約嗰陣時候，咁啊細路哥就勾手指尾啦，係咪？咁就即係情人男女就將個手鈪展開嗱，咁啊駁翻得埋，咁就係嗱呢一半就俾你，呢一半就俾我咁啊代表一個盟約嘅。咁啊當時咧就將啲畜生咧斬開一半，係啦，哇！點解斬開一半咧？係啦，喂，血淋淋嘅噃因為點解咧？話俾大家聽。你唔守承諾，就好似你嗰啲祭物咁樣，即係斬開一半，即係好似咧將隻鴨咪啲肉鴨劈開一半一半係俾你，一半係俾我咁樣，提醒自己要守承諾，係啦，因為咧你揸住嗰個咧得一半嘅啫，你要用埋另外嗰半，咁樣先至係合約圓滿噃。係啦，咁所以咧，亞伯蘭咧就將嗰啲畜生一隻一半半斬，係啦，咁除咗啲雀仔太細啦，咁平排一對對就同上帝攤牌，同上帝攤牌，係啦，嗱，上帝你話係啊嘛 ，OK，你話賜俾我，好，咁而家咧我哋就。大家整張合約佢哋嘅合約咧就係將嗰啲畜生斬開一半然後咧就獻祭。咁實際上咧係應該係亞伯蘭獻祭噶嘛，係嘛？咁人獻祭俾上帝啊嘛，係咪？哇！今次唔係喎，係上帝同亞伯蘭立約喎，即係上帝擺自己上台喎。嗱，呢個就唔簡單啦，即係話咧。呢一個係單方面上帝應承亞伯蘭，做俾你睇，我簽埋約，係啦，我將自己擺上台，即係話咧呢件事一定會成係啦，就咁解。咁所以咧即係呢度咧有啲含義可能冇咁容易明白，咁而家就同大家解咗啦，咁樣好咯，咁咧就。第一個 layer 咁今日自己講第一個 layer 咁下次就講第二個，第三次就等第三個，係啦。咁而家咧第一個咧就係咁我哋我講翻啦，即係應用啦咁同我哋啲地球人點樣明白呢件事咧？咁樣就係當我哋禱告嗰時咁有陣時即係會問上帝攞證據嘅。亞伯蘭就係啦。咁就係喂，上帝係咪真㗎咁樣？咁嗰陣時咧，即係都好多年前啦咁就嗰時個心想去讀神學院喎，係啦。咁心諗係咪真㗎咁樣？係咪真㗎咁樣？咁牧師都話，不如咁咧，你禱告啊，試下睇下，即係好似亞伯蘭咁，喂，問上帝攞啲證據啊，因為點解咧？嗰件係大事嚟㗎嘛，係啦。你好似移民或者啲移民亞伯蘭都冇問你攞證據喎。哇！即係呢件事咧，佢要問佢攞證據，係啦。咁就我都好有禱告，係啦。
咁但係咧又都唔知係攞到定攞唔到啊！但係個心硬係覺得應該係去嘅嚇，咁啊橫掂嗰時得閒啦嚇，好咁啊照去特殊銀學院啦咁樣啊，原來後來先知道啊，後邊你又發生，咦原來啲肉啊無啦啦燒咗喎！嗱頭先就講咗啦，阿伯蘭喺度瞌緊眼瞓，禱告嗰時瞌緊眼瞓，係啦，喂佢瞌埋眼瞓着覺嗰時，哇你點都知嗰啲雀仔唔落嚟食晒啲嘢啊？係嘛？咁當你哎呀擘大眼嗰時，死啦，會唔會嗰啲肉俾嗰啲雀仔食晒咧？咁樣，咦唔係喎，變晒燒肉喎，燒到乾乾淨淨。咦？唔通上帝真係應我禱告？嗱，呢個就係我哋有啲基督徒啊，有時我哋走去禱告嗰時，問上帝攞證據嗰陣時候啊，就係啦。如果你擘大眼，見到嗰啲肉變燒到燶晒，佢唔係變燒肉嘅，食唔翻嘅，係即係變灰嘅，燒到變灰嘅，係啦。咁嘅話，嗱，因為亞伯蘭問佢攞證據啊嘛，嗱，上帝就俾個證據佢咯。嗱，呢個咧就係我哋一般人咧，即係我哋禱告嗰陣時，我哋係可以嘅，係啊，真係。不過咁。除非嗰件事好嚴重啦嚇，如果唔係你都唔想麻煩啊，即係上帝哇為你做咁多嘢啦，係咪？不過有樣嘢咧就想提多一提，點解做咁大堆龍鳳哇咁多嘢咧？就係記住係耶和華同亞伯蘭嘅立約，係啦，就係原來佢擺自己上台啊，咁奇怪嘅。喂，好似益處喺你嗰度喎，啊？點解我擺自己上台啊？為你嘅好處係嘛？嗱，呢種犧牲精神啊，就係獻祭嘅精神啦。嗱，咁啊用翻我嗰個做例子啦，即係簡單啲嚟講啊，就係咩咧？亞伯蘭要將啲斬開咧，咁即係啲血腥係嘛？因為點解咧？喂！啲盟約嚟噶嘛，唔可以隨時散噶喎，即係好似婚約咁樣啦嚇，唔可以隨時離婚噶嘛，係嘛？因為真係好大影響噶喎，影響後裔啊嘛。嗱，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好似有種犧牲精神啊，就好似咁樣啊，我走去不雜草係啦，都唔算係咩犧牲咧，最多咪流多2滴汗係咪啊？咁所以咧呢種犧牲咧。係必然嘅啊！但係咧，我得翻嚟嘅係啦，原來上帝真係聽禱告喎。嗱，我嘅得益咧就係增加我嘅信心啦。原來上帝會聽到我喺我裏邊自己自言自語嘅嘢，但係因為信上帝啊嘛，好啦，我喺度走去不雜草啦，一模一樣係啦。咁所以咧喺亞伯蘭呢個。佢要犧牲嘅嘢咩咧？其實都唔係佢犧牲，係上帝啫嘛，係啦，就係真係好血腥啊！有人要犧牲，係啦，咁而得益係咩咧？又係佢自己個噃，係啦，就咩咧？喺亞伯蘭嚟講，佢擘大眼嗰時，哇！真唔係講笑，原來頭先發夢嗰啲嘢啊，原來唔係夢嚟噶，原來上帝同佢講啊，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即係。憑信心去過我哋嘅生活嗰陣時候，原來上帝會話俾我哋聽 ，Yeah, you are right, you follow me right， 即係話你跟得我啱啦，就好似我咁拉住個鏟出去嗰時，見到我個鄰居企喺度嗰時，我即刻定咗。嗱，希望大家嘅禱告都有咁嘅力量，係啦，即係信上帝，上帝就以我哋嘅信為義啊，係啦，喺亞伯蘭第一個層次度證明咗俾大家睇啦。OK， 好，下兩次用翻同一段經文，再講翻2、3層更加深層次，同我哋究竟有咩直接關係咧？嗱，等住聽咯喎。OK， 下次見，拜拜。